有一日同朋友傾開偈，佢哋問我：喂，你有冇養寵物㗎？咁我就話：我都有養寵物嘅，不過咧就唔係啲貓貓狗狗啊嗰啲咁，係一隻稀有品種嚟㗎。咁啲朋友就問啦：咁你養啲咩啊？我就話佢知啦。其實我中意養變色龍。變色龍咁話係啊，我手頭上呢隻咪係咯，啤牌變色龍。咁佢話：哇，唔係嘛，咩嚟㗎？我話：呢啤牌變色龍好叻㗎，唔使食飯，唔使飲水，最叻做嘅嘢咧就係變啤牌。好似呢度有隻階磚騾咁，如果你將變色龍輕輕向上面掃一掃，佢會吸收咗階磚騾嘅形態，而變晒做階磚騾。幾有趣㗎！階磚騾，階磚騾，階磚騾。咁當然啦，佢背面都會變色嘅，但係因為呢一個啱啱黐完藍色一陣，咁所以咧你會發覺全部嘅牌背咧，依家都會係藍色嚟嘅，比較得意㗎，全部都會係藍色。但係如果你將白色嘅牌放咗上個頂度嘅話咧，俾少少時間佢，所有嘅牌背咧就會吸收咗，變成為白色。如果將橙色嘅卡放上去嘅話咧，佢係好可愛嘅喎，所有牌背咧變晒做橙色，要變翻做藍色亦得，得咗。咁當然啦，要佢扮翻白色嘅話咧，佢依然樂意接受嘅。咁當然啦，對啲色盲嘅朋友咧，呢一隻變色龍好似唔係好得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準備咗另外一隻牌，將變色龍放上去，佢慢慢由騾嘅形態變做4嘅形態，越嚟越似隻4，最後變咗一沓4。咁當然啦，佢嘅牌背咧都有些少分別嘅。嗱，你會見得到全部嘅牌背都係跟翻之前一樣，貼得第一隻牌多，全部亦都會係白色呢個牌嘅形態。呢沓白色冇問題啊，佢哋一樣樣㗎。但係橙色同白色咧唔係好 match，所以我哋將佢喺上面磨一磨，變色嘅牌背咧又會變埋橙色，又喺藍色嗰度磨一磨，個牌背又會變埋藍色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哋揸住咗呢6隻4嘅話咧，都冇乜大問題嘅。但係咧問題就在於呢度啦。呢邊全部都係4，變色龍唔會驚。但係變色龍嚟到呢邊，全部都係4嘅話咧，有少少驚啦，因為佢哋唔係好似隻騾。咁但係如果你將佢喺上面輕輕揈一下，再揈一下，再揈一下咧，佢哋又會變翻晒做全部都係騾㗎啦。